係，我同你嘈。呢個聲。點解依家同舊巴有啲唔同嘅舊巴？你係咪要拍？係啊。我得啦，入去啦。唔該你啊。係啊，唔該啊。唔該你啊，哥哥仔。唔使唔使。你分個。你坐喺旁邊啦，我坐你分個尿袋水先。咩啊？我同你坐喺呢度咪得咯。哇！嗰個夠電嘅。要唔要我再尿袋㗎？我俾你㗎，我同你。係。我兩個尿袋兩個，仲有一個尿袋。我都帶咗兩個。卸责才一起做一起做。我都去九巴嗰啲坐慣。九巴你未坐過？哇！好似我冇去玩去。你知唔知㗎壞廣播？係壞就壞嘅。你得咁嘅嘢有得上傳咗。我得生2000年都係壞嘅都係。係啊，即係嗰個630年同650年就好細聲嘅。好傻，84年又去啦，84年。你答我。溫南啊嘛，食記嗰啲。係。你今日點睇？幾個月嘅，幾個月嘅，車上面唔寫嘢。成班好似未出過，即係無形未出過呢架。未。人哋製造㗎嘛，佢改咗。兜嘛。不過財生好似九巴啲舒服啲。可能我第一次坐依架。我哋都第一次坐。唔係，但係好似九巴嗰啲爽啲嘅。哇！跑出。師兄有冇要出青到？有。
上另一台機咩？冇，我轉有冇 I 次可以交換啊？有，係。674有674。師兄你有冇 I P？有。咁佢4 G 同咩4 G？ 1、2、3、4有4部啊嘛。但我個 IG 我冇 po 相㗎。你哋一定要我頻道，我轉頭俾。你唔使黐咁多。我直接掟全部掟晒上去。聽日要扣安全帶。安全帶扣。唔係喎，佢話扣安全帶係企位，之前啲事故都係企位啲企位嗰啲擦到地板啊嘛。炒嘢啊！企都算把啦，坐喺度做乜嘢啫？佢哋都唔裝安全帶點扣？係嘅。有啊，嗰啲九巴嗰啲。唔係九巴嗰啲，我見到有啲車未裝，完全冇裝。我琴日得47A都冇。係啊。點解安全帶？大佬都冇安全帶。安全帶你又講？成架車都冇安全帶。人哋已經策劃你點防啫？唔使啊！嗰個咩277B 啊。太清廉。277B 嗰個咪就嗰個咩啊？咩警犬學校定警犬咩咁？你哋去唔去嗰個277B？幾時候277B啊！算啦，新市坑生日。應該冇咩人去嘅，依個嗰個。冇啦，林山卡啦。除非九巴放特咯，九巴放特嘅話好多人咯。放咩金雞啊嘛？金雞個 ASUD。唔係嗰兩架，唔係嗰架咩？嗰個唔係金雞嚟，嗰個。WA-156啦。係喎。哇！冇冷氣機，呢個繼續行啦。忽然間，如果我想好平咁樣上去耀東係咪可以？耀東。上去耀東。喂，800。咩8H82，跟住你喺下邊行上去咯，下邊嗰度搭啲上去咯，去到嗰個西灣河嗰個咩文娛中心搭啲上去咯。最平都係嗰啲，最平都係。我要睇下個馬連去嗰邊。佢冇帶杯尺喎，阿祖，你帶咗？我之前都試過啦。唔帶杯踢好慘。我之前試過啊。手揸咯，黐住個欄杆咯，下層先試過。下層睇司機俾唔俾咯。如果司機唔俾咧，你冇計。記唔記得上次依架車有魚蛋頭啊？係啊，魚蛋頭啊嘛。你想唔想同佢講嘢？魚蛋頭嗰個細骨嚟嘅，之前撞過佢啦，行沙爹喎。嗰陣時 set 01首航嘅時候，跟住然後下層全部企滿晒啊嘛，跟住然後我咁啱 blue tag 咧，佢又唔俾黐喎，跟住然後我又擋機啊嘛，係啊，手舉全程摸我出過條片嘅，超多。有睇過你，然後佢伸隻手嚟擋你個機嘛，死咗望下先。我條標404K 啊。我係見過佢，但係佢咪同我。哦，呢個我睇過。知先啊，後邊魚蛋頭喺度搞人。我係見過。魚蛋頭搞人㗎啦都。我係見過佢，但唔係同佢同車。好彩嘅。上一次173R度，唔係就喺赤柱見過佢啦，舊年。唔係舊年，前年喎。會跟住佢又坐咗後車173R度。魚蛋頭應該掂唔到，上次你唔記得12月7號？咩事啫？12月7號魚蛋頭。係啊，之前 VG8443行咧咩41A 嘛，我都見到魚蛋頭，爭住擋完機佢。巴閉。啊！想唔想見到佢先？唔想見到咯。黐線啊！見到佢凶多吉少。魚蛋頭嗰條友，佢就係個垃圾嚟。
佢嗰架又話淨係行1號線嘅邊，又行到7而家行咗，咁鬼搞笑。今日頭先坐960，跟住想衝過去中環，點知俾佢快咗一步，我去到港澳碼頭，跟住佢已經去到中環碼頭。魚蛋頭唔係啊，嗰架5134，5134。點解今年去嗰個咩醫院快線冇咩醫院快線？哦，係啊。個馬年想追咩嚟？嚇？個馬年你想追？我你黑得意咪睇下咯，係咯，影下咯，你講晒。九巴嗰個又係，不過九巴嗰個成個青 PP 咁。哇！你知唔知今日青有特九廠，佢放咗個 ATEAU1放落去215X 嗰度。我就以為你講42嗰部雞先。哦，沙廠。黐線。唔係啊，42嗰個多人追過42嗰個。42咩嚟嘅？咁梗係雞咯。咁計。跟住送韓台成班人都送韓台。咁計42泥廠車。喂，係咯。魚蛋頭點解冇講地跨上嘅？揼喎，42 唔係泥廠嘅咩？泥廠同狗廠啊。唔算跨上揼啦，都唔算。係咯，唔算。唔知有咩特佢成班友喺送韓台見嗰個好似係。PJ460近期借咗俾全廠好多人。要唔係就做67，要唔係就做67。哇！唉，之前嗰啲新19A、39N 咁多嗰時都唔使追，成個荃灣都有42N 咁樣，一日搭幾次都夠嘅。鐵甲嗰啲係咁嘅。今日架九巴完全變咗嗰架69X 嗰架。嚇？62啊？係啊。今日咪有限嘅。冇人報料啊！冇人報啊，跟住唔係啊，但係佢講69X我知道㗎，有時間表啊我。有啊。有啊有啊。我去咗，我今朝其實我係首先去咗西九龍先，跟住後我問站長，我問你知唔知道馬連喺邊？跟住我係咪仲係行69X？跟住我唔知。都琴日。站長做乜嘢？站長都唔知㗎。我唔知佢有冇監表之類嗰啲嘢啊嘛。唔係啱先有 cost 都有人報係行緊69X。係啊，有人報啊！我嗰度都冇啊 ，course 冇人報啊，就係話佢 stand by 喺待命啦，真係。 T 咩話？天嗰個叫天水。天水係啊，天水內水話唉，得嗰幾個站，佢最升流，跟住得嗰幾個站就到翻到去屯線。佢咁行到58N，仲搞住行到58N。佢好似係行完早飯，跟住就去咗蘭廠，蘭廠跟住一路就跟住黐咗喺葵芳嗰時候。會揾啲人訂，佢個青衣車廠。喂你會訂住我頻道專籌俾你。啊！不過你哋肯定多過我㗎啦，你哋我得幾十個啫嘛。我400幾個。我訂得6個。我有600幾度。我訂得6個咋。得6個就高手。你幫手訂住我啊！咁你有 IG？我得50幾個。我有 IG，我有 IG，都有。轉頭俾你。我得50幾個啫嘛。跟住上一條片係243P 咯，屎忽痕入咗去美景發現錄咗個243P。我都係入去影243P。你哋有冇追過 BE 啊 ？BE 大把。係啊。大把。即係 BE 啊 ABB 啊，即係。我有。嗰啲啊嘛。有。反皮啊嘛。大把貨。未剪，我影咗37N 同28P 都未剪。我影過相，但係冇影過行車片。你唔係有行車片咩？有，不過係普通 Hannover 牌咯。Uber 牌冇追過。哇 OK 喎。好多貨喎。呢個黐線。咩？24736跨廠。係跨廠。唔算破低牌嘅，不過都得啦，過東隧咁算得。之前仲有 NA890嗰個咩 Uber 牌行咗3個都係。今日係啲咩玩車人？咩車全部都掉晒出嚟。唔
夠車嘅話，係咪？如果你唔要嘅時候，即係8R路嘅。 100。我唔得啦，佢兩個尿袋都唔夠電，我未影過。佢兩個尿袋唔夠電。你要，我都會同佢講一張，我而家未講死人數佢。我仲要彈翻去，我仲要翻去葵涌，我都唔知夠唔夠電，翻去葵涌。你諗住你自己得，你唔知你唔要你就唔好問佢啦。你唔要我就唔俾一分啦。應該夠電嘅，翻去葵涌41。我真係好中意食卡一個人就盡量。 ETA 啊，係有 show 到個馬年。而家你就可以。我差唔多成個月都未得過成，未得過成班。哇！呢把聲係啲咩？咁你 ATE 聲嚟，ATE 嗰啲抽聲。 AT 咩？係啊。 AT 啊！哇！係好舊嘅，咁吹嘅。個電視機去咗邊啊？差唔多啦。錯咗。做咩而家又冇 road show？ 有時候其實整架電視都好嘈嘅，整架電視。佢 disappear 咗嘅，黐走。今晚連黐走啦。乜料啊？撕走咗。跟住一陣間變成5.3，又翻1號線。我見到722冇咗佢個 display， 我望下 call 先。513好似冇出車，513。513佢出嚟做乜嘢？死鬼咗已經。佢出嚟隻彈個水滾咩料事？係啊係啊。啊！咦？你望下，而家又有人報69X。邊個？嗰個9巴嗰架。阿輝自己就冇嘢。9巴嗰架荷蘭麵包有水滾又有。乜嘢啫？佢出嚟一次就冇一次㗎啦。兩日冇出連續2日冇出。咩？係啊，的確冇出。但係冇人報料我都唔肯定。應該有人報嘅嗰架。之前最癲日日都投車彩運，黐線，日日都係。唔係，我淨係記得佢之前爛咗塊玻璃嗰陣時。嗰次佢換得好快啊！玻璃。換2日喎，都好快啊！我都幾佩服9巴仲未放棄咯，好似。9巴唔放棄，但係放棄啲咯，唔知點解。乜嘢啫？大屠殺啊嘛 ，LM 大屠殺。冇晒咯。有聲。咦？點解有報站？安全帶有聲，安全帶。好細聲啊！下層嘅。你都聽到都好細聲。哇！咁打眼。玩咩？好靜喎而家。係啊，有車啲冷氣都擺喺度啦。都9巴又係我車頭都咁勁冷氣。馬力我就嗰啲一般啊。9巴嗰啲強好多，9巴嗰啲勁死人。係。係啱嘅，做一齊咯。不過我如果冇事嘅就拍片乜嘢都高嚟。呢個唔知咩燈塔嚟㗎嘛？過咗冰頭嗰度，仲有食啱啱先攞齊冰頭。佢拍片嘅後邊嗰個師兄。唔係啊，拍片嚟嘅。拍能機好煩。係啊。要黐本戲。不過嗰個277B都好多人去777B，不過之
朝頭早6點幾喺藍田嗰度，我都唔知點去嗰陣時。6點去藍田。有冇瞓晏晝有啊6點10分同6點20分好上下。其實點解要特登開條線？點解唔可以話咩277E特班都？佢就係特班嚟嘅就係。我知啊，咁但係要獨立嗰啲地方277E。你開咗？又唔好意思你開咗277E special 咪得咯？緊要我哋老友禮禮即係由即係咁樣277E，跟住中間有個框框。係啊。係咁樣，係啊，唔係我想問你啦，喂，有冇人訂住我？咁少人訂住我頻道。睇下先，排完先啦。去到南灣慢慢轉㗎啦。南灣先啦，上一次入去小西灣係907D，跟住想未入過小西灣。因為今次我咧就按咗超新卡路嗰邊未有喎，咁我就俾人嚟啊，突然之間冇風嘅，唔係喎，呢度有風。我又冇風嘅，冇風嘅又。我話呢度你車頭嗰度，突然之間呢度有翻少少，呢個咁強啫。撞鬼啦呢啲。而家有風，而家有風。我到手啊！係咯，係啦。好。個嘢100啱，個仔嗰度話買，都未得先唔知買唔買到咧？成日都講魚蛋頭佢話冇捐買㗎嘛，但唔知冇去買唔買到。成日都講咧。因為佢問我喺邊度買，佢想買。算啦，魚蛋頭嗰粒啲糖。係啊，我唔係啊，嗰啲細路放嗰啲酒吧燈喺度，大嗌咩魚？等陣揾佢啦，揾佢啦。收成。不過好貴咯，呢度100啊，呢度係旺角價，20蚊。等於277D。咁唔使嘅，唔使嘅，我睇就部電先。你仲有啊？呢架西料，我差唔多得，差唔多冇得。你睇下卡仔。係喎，頭先見到咩喎？690行7二。係啊。我知啊，我哋係啊。我哋上個禮拜拍到係啊，發咗啦。好耐之前拍過，但係未正上。卡路士又係有。都有女巴士。女巴士咪定係上嚟騷擾啊！我一陣間要出翻去南灣嗰個睇錄影嗰個睇。係啊。不過唔知佢仲有冇下一轉㗎啫。啊？唔知佢仲有冇下一轉？應該有。有嘅我諗。無啦啦試走啊嘛。直接唔開你知，因為一陣間又開咩卡佬放飯？一陣間又如果開嘅話，可能突然之間又話788，跟住又8S 或者又或者啲780嗰啲。呢排成日玩780。780咁多。超漲。 780咁多巴迷咧上次。 780咩？780咩嚟㗎？派嘅好似歐城。780。巴士路線。跟住18個次都得，18個次。我會放上 YouTube 定係放心啦。放嗰出咩劏曬啲 B 石買0.5咩？寧願佢插啲零件出嚟都好過劏啦，咁嘥嘢，賣家咩？90%即係1+7嘅。
巴佢話陣間無啦啦上咗班車，會服務態度差就嘛？服務態度會差咯，啲服務差唔多，反正又收車，跟住又乜喂又收車， M 仔跟住晚黑又燒車。會見到 M 仔嘅 M 青之前上係 A161 已經劏廢咗啦，康咗， 160同161已經劏咗。上個星期馬拉松68M 收咗半個鐘一班車，我都係整垃圾。你到尾喺荃灣站即刻頂閘喎！黐線嘅30分鐘，黐線嘅真係。平時佢都係平時好似星期六佢都係唔知10分鐘定唔知幾分鐘。九班啲金真係真係唔掂地嘅好似唔，ASU 喎，好似轉頭邊個要去影梯位啊？你去影梯位啊？我帶埋我啲粉都好需要啊！我哋手機唔使影，我哋手機。電話得唔得？我 OK 嘅電話都得嘅，試下咯。電話唔得嘅應該。今日要試下啦。因為你而家做嘢唔同我，你好好啊。又有廣播。下層啊應該。唔係，好似後邊喎。唔係後，好似後邊。OK 啊，20分鐘完。就同你聯絡。好啊。我陣間傳嗰張券俾你睇下，我買好似佢唔知有冇地址，唔知佢有地址定冇睇下，我好詳細去睇佢嘅時候。而家放飯而家。放得好辛苦啊！係啊。4分鐘。
佢冇帶杯車。 1057順利村內名種，特 P 1057係啊，一零多羅馬係咪 B8L 啊？你108到嗰架大食鬼， 2108，唔係架我架24年嗰喂，應唔應嗰個轉我咪搞喎，大佬。我架叫我對轉海應嗰個中環碼頭咁。咁你咧先係？我唔知喎，我想影翻一係馬年，一係咧就690我上次我掉啲位，轉海咩車到中環嗰個碼頭？ 9000你要去我未喂佢而家行緊720，綠豆喂，即係影咗一程㗎嘛，未影第二程㗎嘛，69000。加香灣來講個加香灣。啊，影唔影啊？而家識到加香灣咩咪做上。而家應該翻去港澳碼頭喎。你港澳碼頭搭788喎。唔係，應該788啊。係啊。小西灣。影埋個梯位先。係咪就係得一部啫？就係得一部啫嘛，成班。而家啊。打一架啫。跟住650年得一架，630年得一唔係。 6300鬥頭啊嘛。 650我話650，嗰個長彈650。一架咯，知唔知？係喎長彈咧2476，唔知做緊咩咧？係咯。星期六日唔出嘅。啊係啊，個磅彈嚟。佢淨係識得我阿魔豬淨係識得969C、962C。 969嗰啲分數。 24年日日都969B， 跟住舊年就開始轉翻。24年真係日日都969B 喎。我就影得969B 6。1057唔做全日619。我要做619。應該唔會做全日啩。哦，咁爽，做全日做全日。如果做全日分分鐘做埋 N619喎。應該都有時有架車用69000咯，做過之前會攞119全日。嚇？原來今朝阿雲行緊 N619。啊係啊。013。行阿 Jo，你知唔知我頻道？對面。咁低啊！喂，有冇掂？有冇掂地啊？影過啦，之前喺營點影咗。唔點地嘅，咁啊佢咁計。掟彎嘅時候點掟？但係呢架車佢呢架車可以入赤柱喎，成米佢。有啲掂地，有啲唔掂地。係啊，我之前喺赤柱我見到啊。即係咩好似豬扒咁嘛？轉彎唔掂。所以就唔可以黐住。呢度經過尖沙咀啊，坐即係100。尖沙咀100咯。尖沙咀100唔夠。最快除100嘅最快。係啊，最快啊！106咧好慢。106啊！屎啦106。咪慢慢同你碌過去。係啊，106係咁。你100喺紅隧行過去咯。100仲爽，100。梗係爽啦！亞公蘭道跟住就係紅隧啊。係咩？係啊。去景隆街唔使停啊？唔使啊？做咩咧？如果我過去兩架訓練巴嘅。西九。兩架訓練鐵架。哦。呢度去西九好難喎！呢度去西九。分咁開嘅。兩架一架搞咩婚禮儀式啊？頭髮啲咁低，真係唔掂地嘅，好難。九龍站。喺九龍站咪坐咗100咪轉，呢個冇地鐵啊。黐
黐線就要我778轉東涌線。 788轉咁樣。東鐵係788。好似有得喎，好似有。哇！貴咗你數。咁你呢度冇計啦，小西灣。喂，師兄啊，有冇2蚊？ 2蚊。 2蚊，你要2蚊做咩？搭車啊？唔係啊，我問佢有冇2蚊，唔係。冇，我問你有冇2蚊？哦。你覺得我會有2蚊？我就冇2蚊啦，得啊！我就揾你睇唔係2蚊咯。但係如果咁樣真係最快嘅喎，如果咁樣788轉東涌線。東鐵啊！東涌線。東鐵係乜嘢嚟嘅？東鐵。東涌。東鐵線係紅磡喎，大佬。紅嘅。紅磡冇錯，11海喎東鐵。我就8到。以前紅磡，而家應該係金鐘。喂，佢哋小西灣冇地鐵啊嘛。小西灣冇地鐵喎。我駁車出柴灣咯。搭靚仔咯。去西九龍站做咩？搭47N去柴灣站。你去西九龍站做乜？西九龍站我睇翻個69X。跨年啊嘛。係嘛？2西652啊，記住係。不過冇電呢，唔係冇。如果有電我都去。全程都得啦。到啦。前面仲有一個站。前面仲有一個站。嗰個唔知富。掟個灣。嗰個唔知富乜鬼花園啊？呢度咯，怡花園呢度咯。呢個站，前面仲有一個站。呢個站啊。前面仲有一個站。哦。都唔知富乜鬼花園。富二啊，富二花園。呢度咪富二。咪前面有個站，前面仲有一個站前面。哦，前面嗰個唔知咩花園。唔知富乜鬼花園，跟住就係入去南灣啦。睇下佢廣播寫啲咩。啊！如果我坐翻呢架車，如果得我要電梯，都可以。一係等下一架789，再等下一架789。黐線，好多時間。哇！江執。軍曹咧，軍曹咪揸石鹽咩？軍曹都冇，唔知佢。軍曹你識啊嘛？軍曹你識嘅，關明識。係咪揸石鹽？佢之前唔係軍曹，唔知佢衝咩？軍曹成日都揸係咩？軍曹揸舊廠車，揸個泥廠車，揸個原廠車咁。軍曹係咪日日都唔同？係咪交會費？唔知啊，鳳姐交會。軍曹日日。景花園啊！軍曹日日都唔同啊！你行路我都唔攞佢成日都揸。哇！邊個跌嘢？爆裝備。跌機啊！下面有冇人錄行機啊？冇。記得佢冇。如果下面有人錄行機，應該係有聲。啊係啊！係咪可能單丁咯？但我覺得佢就咁樣黐咗，好似唔係好穩陣，我覺得。即係下層黐。下層黐欄杆嗰啲。下層係難啲。就黐欄杆覺得唔係好穩陣。會跌機啊嘛，有啲包咪。咁樣拋嗰啲樓咁快拋。係啊，跟住又就飛咗，唉！喂，有聲喎。下層。哇！咁響嘅下層。有幾大聲？我影下層先。幾鬼大聲啊！好晒。不過咁都要40分鐘。都係黃金鐘快，1分鐘唔使半個鐘。係啊。入咗去內街嘥咗啲時間。如果我走多次只能呢100個啫。喂。呢100轉鐵。你去邊啊？我翻屋企咯，翻葵涌咯。唔係點走啊？呢度呢最難走嘅小西灣。係啊，最難走嘅呢度。一係就係搭 M 仔落去柴灣，跟住一路搭地鐵翻去。搭地鐵好啲嘅，地鐵有冇 Q 掣嘅？咩啊 ？Q train 啊 ？Q train 係肯定有啦。肯定有啦，港島線。M train 開始陸續退役啦。即係可以嘅喎，即係真係搭 M 仔走船，佢就搭 M 仔。因為有學生八達通翻去都係點都平過搭110嘅。110定係110就要轉鐵，110幾嘛？110咪快過地鐵咩？但我搭地鐵平喎，搭翻去葵涌我都係先7個4啫喎，點都平過搭巴士啦。之後有地鐵站就好啦。
因為你淨係呢度搭到去紅隧都要10幾蚊，即係再轉鐵都成16蚊。喂，有冇痕跡啊？下層應該冇啊。如果就司機唔俾，你點知啊？你個司機眼神知啦。哇！啱走啊呢樣係啊，嘢，三我想影啊啱走啊！一圈2個鐘，梗係等陣啦。一圈2個鐘喎。2個鐘啊，大佬！你等啦，慢慢等到天黑啦已經，翻嚟都天黑㗎啦。俾阿媽鬧啊！俾阿媽屌啊！喂，我聽日有嘢。你不如留，你2蚊，你不如留翻去77B 好鬼過啦。係，反正如果你唔想翻學嘅話，算啦。啊！你最估到你拍邊度？哇！又瞓覺。天黑咩？搞乜鬼啊？哇！真係好正喎，你嚇到。天黑感覺。呢度有 M 仔咩啊？我得，仲有下轉，仲有下轉。佢呢個高潮啊嘛。冇嘢喎，居然仲有下轉。又拍波啦嘛！